咦，馬年12生肖邊個生肖犯太歲？等我睇下先。吓，你買咗條水晶手鏈，唔知叫咩名，又唔識用添啊！都叫你唔好見到靚就亂買噶啦。唔緊要，攞上嚟俾 Peter Sir，我感受下能量，跟住我會教埋你點樣用。好啦，馬年12生肖邊啲係犯太歲，邊啲帶啲咩水晶行好運呢？ Peter Sir 今日咧逐個同大家分享，好唔好？嗱，首先嗱，屬鼠係啦，嗱，原來咧同太歲有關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沖太歲容易變動，咁帶啲咩咧？黑曜石啦、黑碧璽啦、歷泥吊墜啦，亦都可以化解。好啦，第二如果你係屬牛嘅咧，嗱，係害太歲，嗱，一定要防小人咧誤會啊。咁有啲咩水晶帶咧，都係同頭先嗰一樣啦，就穩陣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到老虎啦嚇，老虎啦，行動力咧會上升，有貴人幫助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又要帶翻咧呢個咧虎眼水晶或者金太陽燦爛，令到你繼續咧上升好運。咁啊嗱，如果你屬呢個兔咧，嗱，破太歲計劃咧會有變動啊，咁啊亦都係 Peter Sir 教頭先講咗啦，黑曜石、黑碧璽、歷泥吊墜都 OK 啦。好啦，到龍，大家知唔知啊？Peter Sir 我都係屬龍嘅喎。嗱，龍咧係好運之年，機會有好多。咁咧我會推介紫色水龍珠或者天河石嘅水晶都會運氣好。好啦，到屬蛇啦嚇，屬蛇咧正中帶呢個智慧，能量滿滿非常好啦。咁咧 Peter Sir 會介紹咧嗱，紫黃晶啦，或者你帶下海南寶啦、鈦晶花咧都唔錯。好啦，嗱，如果屬馬咧係值太歲咁點講咧？亦都係咧就係要小心啲運氣係啦，會唔係好穩定。咁啊，亦都係帶翻黑曜石、黑碧璽、歷泥吊墜就穩陣啦。咁如果屬羊咧，留意火上加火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要穩打穩紮咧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要柔性啲啦，月亮石啦、粉晶啦，係啦，呢啲都 OK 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如果係屬馬騮嘅喎嗱，咁啊點樣咧？情緒會波動會比較大啲。咁咧就建議帶咧嗱，白色天使彩虹水晶啦，或者白色水龍珠啦，和諧啲、柔性啲啦，唔好咁火啦。好啦，如果係屬雞咧，係啦，咁點啊？破繭重生，有新嘅機遇喎。咁你可以帶下啦，嗱，呢個白色亞塞斯特萊水晶啦，或者係彩色嘅水龍珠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幫你嘅運氣更好。咁如果屬狗嘅咧，嗱，就要循序漸進，唔好急，穩打穩紮。咁咧嗱，綠幽靈水晶啦，或者紫龍晶咧，呢個都可以幫到你。咁啊，最後啦，如果你屬豬嘅咧，情緒穩定先穩後衝，唔好急嗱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可以帶金運石咁啊，或者係超七水晶，幫你咧行得更好嘅運程。咁大家知道咗喎，咁啊，你係屬於邊個生肖啊？嗱，快啲要去諗一諗啦。